咁咧，我又好快咁樣剪完條片啦。咁咧，我仲未發出嚟嘅，因為我都仲有啲字幕啊，跟住啲歌啊未揀啊，跟住圖片啊又未整咁樣，字幕都未揀，就可能會遲少少先可以同大家先可以出街嗰條片，咁就係我會俾心機咁樣去出多啲片啦。但係因為呢排真係忙住學啦，又有啲即係又有樣樣都有啲嘢做，咁樣又要去上下啲，即係呢排啦，我又要比賽啦。我俾大家睇下比賽啲乜嘢。但係咧，等我組裝一下舊嘢先，即係佢要組裝咁就有啲難。但係都唔可以話，即係我最近要練碟啦，就係呢個，大家會簡稱佢做雜晒嘅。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只要識轉，你就會識點樣整咯。即係呢樣嘢好講求技術嘅。咁咧技術嘅呢樣嘢咧，我都算 OK 啦，即係又唔算話勁好嘅，即係都有啲渣嘅。咁始終啦，呢樣嘢未學過，淨係玩過。咁始終即刻都會覺得啲感覺會唔同啲，咁就係咁樣轉啦，係啦，咁咧都會有好多花式嘅，係啦，第一個花式咧就係咁樣，係啦，第二個花式咧就係咁樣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我買呢個碟咧唔係好標準嘅咋，即係咧佢係咧冇一條白色嗰個帶嘅，所以咧就未必好轉到個效果出嚟。咁咧我而家仲買緊嗰條白色嗰條嘢嘅，我仲未寄到啦，咁就可能要等耐多少少先有咯，係啊，所以都好麻煩，所以始終都咁耐先有，咁就未得練住咯。咁就我就通常都係暫時攞住教練貼個碟咁樣玩咯。係啊，咁我咧今日條片咧就完啦，咁大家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俾你嘅 friend 聽啦。咁咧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